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宜家楊師奶。溫哥華嘅生活指數真係越嚟越高，所以大部分嘅時間都喺屋企食晚飯。通常有喜慶節日或者有朋友聚會，都會間中出去食。今條片就嚟個晚飯揾食篇。去溫哥華食38蚊3道菜嘅法國餐，當然有佢5月限定嘅斑點蝦。未訂閱嘅朋友請先撳個鐘仔，幫手俾埋個 like 鼓勵下楊師奶。首先去溫哥華嘅呢間法國餐廳，逢星期三至星期日5點鐘開始供應。餐廳細細，室內嘅裝修簡潔優雅。38蚊嘅3道菜有頭盤、主菜同埋甜品。另外 drink list 嘅價錢都好平民化，我哋叫咗2杯唔同嘅紅酒。首先出場嘅係法式洋蔥湯，熱辣辣，份量足，芝士同洋蔥味都好濃郁，好味。另一款頭盤我哋叫咗佢有帶子、蝦同埋魚粒，配上酸酸味味嘅汁，非常之開胃。主菜上場啦，我哋揀咗油封鴨同埋燉牛肉。有啲薯肉睇唔到，不過個碟好熱，小心。OK， 呢個就係牛啦。呢個芝士唔知咩，有塊 jam 喺度。呢個就係油封鴨啦。OK，thank you。個裏邊有好多汁嘅，索咗啲汁。佢淋上去嘅。OK，跟住有薯蓉啦。仲有乜嘢？牛肉、金筍、嗰啲係 zucchini 啊？都係 zucchini。mini Q。酥皮麵包吸收咗濃郁嘅牛肉汁，非常之惹味。可惜牛肉偏瘦，有啲似牛腩。個油封鴨髀，睇下下低先。呢嚿成塊好似 pizza 咁厚，跟住有劈 jam 喺度，咁再配菜，我試下味先。呢個好似 berries 嘅醬汁，配埋油封鴨食，幾有風味，可以解埋啲油膩感。我最欣賞係呢個法式千層焗馬鈴薯，外脆內軟，口感層次都好豐富。所有嘅拌菜都烤焗得好香口惹味。甜品有2款，我哋2樣都試下。呢個 crème brûlée食落去好似有啲似啲芋蓉咁嘅，覺唔覺啊？好似啲芋頭蓉咁，食薯蓉咁。佢頭先話呢個係 blueberry 同埋caramel 焦糖，但係又唔係好講。你覺得嗰個點？我覺得呢個個蘋果頭先我估夠好食咯。咁頭先2個晚餐，俾下意見先。你中意鴨多啲定牛多啲？我中意鴨多啲，因為個牛太瘦太乾，真係好似啲肉又散。係個鴨都係散啲，冇辦法，即係價錢嘅問題，38蚊一 set 咁咯，但係都整得好精緻咯。頭先食嗰個鴨有少少脆嘅，我食嗰個皮嗰度，同埋中意佢嗰個薯仔一片片。呢個好似 apple crumble 嘅甜品，換上vanilla雪糕，冰火交融 ，crumble 脆，雪糕軟綿，真係好好味。我就覺得比 crème brûlée 出色啦。呢餐食得非常之滿足又愉快，拍埋個裝修優雅嘅洗手間。雖然肉質唔算上乘，但係用心烹調，味道真係唔錯。服務好，環境舒適，以平民化38蚊嘅價錢就可以食到3道菜嘅法國餐，性價比高，超推薦，一定會返嚟再試。唔知大家有冇食過呢間餐廳嘅其他菜式？歡迎留言分享。
食完西餐，梗係食返個中菜啦。去返熟悉嘅海鮮酒家食時令嘅海鮮。今次唔係食蟹啊，係食5月限定斑點蝦，仲有好耐冇食過嘅紅燒乳鴿。有朋自遠方來，梗係要好好食返餐啦。主角斑點蝦上場啦，說時遲那時快，影相嘅時候差唔多冇晒。我哋叫咗2食，先上個白灼，再嚟個豉油皇。白灼蝦鮮甜，豉油皇惹味，兩款都各有特色，最緊要係新鮮，點整都好味。我最期待嘅紅燒乳鴿上場啦，比預期中大隻，雖然內皮做唔到太香脆，但係仍然保留到肉質，都算唔錯。好懷念以前喺香港大圍瑞華食嘅紅燒乳鴿，真係食唔返啦。上湯龍蝦伊麵，我哋人多，所以叫咗2隻。龍蝦中規中矩，肉質唔算太飽滿。唔知點解溫哥華無論伊麵、河粉或者瀨粉都冇香港嘅咁好食。如果有朋友知道答案，麻煩留言話我知。椒鹽豬扒唔算太乾身，正常發揮。可惜蝦醬通菜炒牛肉，蝦醬就唔夠味啦。唔知係咪蝦醬貴呢？甜品紅豆沙都有意外驚喜，唔算太甜。糕點之中，我比較欣賞蜂巢紅棗糕，其他嘅就太甜啦。上菜嘅速度同香港一樣咁快，話咁快就食晒。朋友對期待嘅斑點蝦食得滿足又滿意，難得一大班朋友聚首一堂，好唔好食係其次，最緊要係食得開心。5月係斑點蝦嘅季節，最實惠梗係自己買返屋企煮啦。今年我哋冇預訂，只係去超市度買。一蝦3尾，一樣食得好滿足。大家去咗邊度買又覺得好食嘅，歡迎留言分享。差唔多水尾，要食就快啲啦！未訂閱嘅朋友請先撳個鐘仔，另外幫幫手俾個 like， 繼續鼓勵同支持下楊師奶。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